Hello，大家好，我又喺同一間酒店啊。咁今日咧就又嚟到聖 John's 呢一度啦。咁當然公司唔會淨係俾你飛聖 John's 一個地方啦。咁我飛完聖 John's 之後咧就會去其他城市噶啦。今日咧聖 John's 嘅天氣終於好翻啲啦，氣温係-2度至到7度左右，所以帶啲衫咧就可以輕便少少啦。因為外套方面我都係帶咗 Fear Ravens 嗰件，咁因為天氣暖咗啦，所以我裏邊就唔使着咁多衫啦。我發覺之前啲片咧，我距離個鏡頭實在太近啦，所以我今次咧就拉翻遠少少。咁大家應該會睇得舒服啲。今班機咧都係 full 嘅，咁其實都係咁做噶啦，只不過係如果少啲客嘅話，你就會有多啲時間可以坐喺度休息下啦。因為我公司咧本身就冇 set 個 official time 去俾啲 crew 去休息嘅，咁所以如果快啲手做完啲嘢就可以快啲休息。特別係好似如果撞到好似我咁喺香港嚟嘅同事，咁個節奏就更加快啦。喺快之餘係做到快靚正嘅。而今班機咧就有啲小插曲嘅，咁就係有一個乘客佢一上機咧就同我哋講佢有一個叫做 airborne 嘅 allergy， 就係關於 nuts 嘅。咁佢就想我安排喺呢程機裏邊同啲乘客講唔好食任何嘅 nuts。咁同埋如果我哋有啲snack 係關於 nuts 嘅話，都唔可以 serve， 因為佢係嚴重嗰隻嘅。等佢一上到機咧，其實佢咁樣同我講咧，我已經知道嘅，因為其實你睇佢塊面咧已經係紅卜卜咁樣嘅，即係你一睇佢塊面已經知道佢係敏感底嘅。而佢講嗰個 airborne 咧，即係無論你喺架機度坐喺邊個地方啦，即係嗰種物質係喺空氣傳播都唔可以咯。即係無論你係喺飛機任何一個地方開一包花生或者係開一包關於 nuts 嘅嘢，就足以令佢可以產生敏感啦。咁我第一件事咧就要問佢你有冇一個 EpiPen 喺身？係啦，因為如果萬一有啲咩事咧，我需要知道佢有冇帶喺身，而佢嗰個 EpiPen 咧係擺咗喺邊個位，即係當佢出事嘅時候，我哋都可以幫佢打呢個 EpiPen 嘅。咁由於我哋飛機有提供啲 snack 同埋有餐嘅，所以包含任何 nuts 有關嘅嘢，我哋都唔可以 serve 啦。通常呢啲咁樣嘅特別乘客咧，就需要48小時之前咧同我哋嘅公司講嘅。咁到時我哋喺一個乘客嗰個列表上面，即係一個叫做 manifest 嘅嘢。咁呢個乘客嘅旁邊咧就會有一個曲係話俾我哋聽，就係呢一個乘客咧係需要特別援助嘅。咁佢今次冇啦，所以我哋咧只可以係喺佢上機嘅時候，盡量做到我哋能夠做嘅嘢。咁我哋就會抽起晒有關 nuts 嘅食品啦，同埋要喺飛機做埋廣播，令到佢唔會喺呢程機嗰度咧受到影響嘅。咁當然你係可以即時咁樣同我哋提供呢一個咁嘅 request 嘅。如果我哋能力範圍做到嘅咧，我哋都可以安排呢一個特別服務俾佢嘅。咁當然係早啲訂飛嘅時候就已經講定，咁我哋就可以有多啲時間去準備咯。咁上次食完呢個炸魚薯條瀨嘢之後咧，今日咧我就諗住食第二間餐廳，咁係食 pizza 嘅，咁就叫做Black Cat Pizza。咁我中意貓噶嘛，咁所以就令我更加有興趣去嗰度啦。咁呢間咧就相對我間酒店咧就遠咗啲嘅，就行23分鐘左右嘅。對於我嚟講，半個鐘內我都 OK 嘅，因為運咗喺架機咁耐啦，出去行下其實都係好嘅。呢一間餐廳咧喺 Google 評分嗰度咧都有4.8分，咁大概嗰個價位咧係20至到30蚊加紙左右。咁我就睇嗰啲圖片，見到佢啲 pizza 都幾吸引嘅，咁我就諗住買2塊睇下個 size 夠唔夠我食啦。咁由於出邊天氣唔係咁凍啦，所以我咧就咁純粹一件 heattech， 再加呢一件羊毛嘅中層，亦都係嚟自 Arc'teryx 嘅，就係呢一件。睇下佢究竟有啲乜嘢咁特別。咁呢一件衫咧個名就喺呢一度，佢係一件中層嚟嘅。其實個底咧可以着翻上次我介紹嗰個 base layer 嘅，但係如果咁嘅天氣着出去咧就可能會太熱啦。咁呢件咧本身喺佢 Arc'teryx 嗰個官網度咧就有2隻顏色嘅，除咗呢隻黑色之餘咧，仲有一隻好似磚紅色咁樣嘅顏色。咁我就覺得黑色嘅易打理啦，呢個又可以dress up 同埋 dress down 喎，咁所以我就揀咗黑色啦。咁呢一件嘢嘅特點都好多嘅喎，咁佢用咗一個比較新嘅科技喺一個羊毛上面嘅，佢亦都係用咗美尼龍羊毛，用咗80% 嘅，而另外嗰20%咧就用咗一個聚酯纖維，而布料同埋染料嘅供應商都係嚟自台灣嘅，但係製造咧就喺越南。咁佢呢隻布料究竟有啲咩特別咧？大家有冇聽過杜邦？
呢一間公司啊，佢係一間生產好多唔同物料嘅公司嚟嘅。咁我都有佢嘅嘢嘅，就係杜邦紙啦，類似係紙質，但係其實好線水嘅。杜邦紙其實唔係一種紙嚟嘅，而佢係一種特殊嘅材料，集防水、透氣、耐用、可循環再用等等嘅優點嘅。呢隻物料除咗廣泛應用於喺醫療同埋工業包裝上面，而近代嘅設計師咧亦都將佢應用咗喺服裝、家具等等嘅創意產品。咁呢一間公司亦都有製造一啲環保嘅布料啦，就好似而家呢一隻咁。如果呢隻物料咧我冇讀錯嘅話咧，就叫做 Swana。咁呢一隻由美國杜邦公司創新研究嘅新型環保面料，究竟有啲咩特別呢？因為佢37%之中係用咗天然可再生資源。佢係用咗好似粟米咁嗰一類嘅植物糖去發酵而成，咁喺製造嘅過程之中咧，可以減少63%嘅溫室排放，而且手感柔軟、伸延性同埋回彈力都好好嘅，咁啊最適合一啲中意戶外活動但係同時間想保暖嘅人。咁同時因為佢係羊毛啦，所以佢係非常之透氣同埋可以恆溫。而佢網站都講咗，因為佢嘅羊毛係包裹住一條嘅尼龍芯嘅，咁所以咧就會增加佢嘅耐用性啦。而點解佢咁吸引我買咧？係因為成件咧係冇車線嘅，成件咧係一件過嘅，而且佢用咗人體工學嘅設計咧，佢嘅 cutting 咧都係切合翻我哋人體嘅線條嘅。咁由於佢係冇車線啦，所以你着上去咧就唔會有啲車線去揞住你啦。而佢真係好似佢形容咁樣，真係好有彈性嘅，而且咧唔容易變形嘅。而佢都用咗呢啲咁樣嘅格仔織法去增加佢嘅透氣度嘅。咁佢形容呢一個係 3D 嘅針織設計嚟嘅，就提供咗雖然佢係好貼身，但係易於活動嘅優點嘅。咁佢手袖咧都係按翻你嘅線條嘅。咁你哋見到咧呢度上面亦都係長少少嘅，咁就可以減少啲冷空氣接觸你嘅皮膚啦。咁近睇咧就係咁樣嘅，就你見到佢嘅 cutting 都真係幾貼身嘅。咁我點解咧裏邊就會打第一件 heat tech 啦，然後再着呢一件，最後就再着翻我之前 Via Ravens 嗰件外套就會出去噶啦。咁 Arc'teryx 咧，除咗佢會介紹佢產品之餘咧，佢對於點樣去清洗同埋護理呢件衫咧，都有好詳盡嘅介紹嘅。佢可以用洗衣機嘅 delicate mode 去洗嘅。咁我自己就會再一粒個洗衣網啦，最好就係反轉同埋同啲淺色衫分開洗嘅。咁佢就提醒我哋千祈唔可以擰乾，同埋咧你要平放咁樣等佢自己乾嘅。而另外咧，佢亦都唔可以用衣物柔順劑咧，佢會破壞咗呢件衣物嘅物料啦。同埋佢都話你都唔使點樣燙佢嘅，咁就好快貼服翻嘅。咁另外咧，平時我都會帶定啲生果嘅。今日帶咗個橙啦，就帶咗個牛油果。咁另外咧都帶咗啲餅乾，同埋咧我亦都帶咗呢一個之前去馬來西亞買嗰個鹹咖啡。我原本都唔知有呢一樣嘢㗎，係去到馬來西亞咧先知有原來有鹹咖啡咁得意嘅喎。咁我就當時買一包啦。咁佢呢隻鹹咖啡咧全由馬來西亞製造。咁佢就寫住用咗喜馬拉雅岩鹽啊。咁我就啱啱就 search 咗喜馬拉雅鹽究竟有啲乜嘢咁好嘅。咁原來咧佢係有84種人體需要嘅礦物質嘅，係普通嘅鹽嘅10幾倍。咁簡單嚟講咧，相比起普通嘅鹽咧，佢係對人體係健康啲嘅。咁我覺得個口感都幾得意㗎，就係落咗鹽嘅咖啡咯，鹹鹹香香咁。咁而家咧我就換衫出去買 pizza 食啦。我睇下到時會係喺裏邊食啦，定係拎走食。好啦，我準備出去啦。衣物嗰方面咧，我就揀咗呢一對傻炮款啦。我自己就好中意買一啲咁樣嘅花襪㗎，因為一着起咧個心情都會靚晒。有冇人好似我咁？嗱，咁呢件咧就係以我身高體重咧就着咗中碼嘅。咁你見到咧個袖係有少少長啦，同埋佢呢個 cutting 咧係好貼身嘅。咁呢個膊位呢度係頭先講過係冇車線啦，咁就會流暢啲嘅，咁就做到又貼身又保暖啦。咁另外咧呢度嗰個 pat 位咧，亦都係做長咗嘅，咁就有一個包團嘅效果。咁呢一個就係着咗上身嘅效果啦。如果你係想再暖啲咧，其實你都可以揀細碼嘅。咁有啲人咧就唔中意袖長嘅，但係其實 Arc'teryx 咧有好多嘢咧都係袖都偏長，因為佢想俾你減少你嘅
皮膚同呢個外界嘅冷空氣接觸啊，因為好多人都覺得佢啲衫係一啲都唔平嘅，咁但係佢嘅設計同埋佢嘅功能性咧，真係俾到相應嘅嘢你嘅。咁睇下你自己有冇需要呢方面啦。咁我自己個人嚟講咧，點解我咁中意 Arc'teryx 嘅嘢咧？除咗我俾呢個價錢佢俾到我需要嘅嘢啦，而佢物料俾到我嘅耐用性同埋舒適感咧，係吸引到我買呢件衫去放入我嘅衣櫃度嘅。其他牌子買幾件咧都唔及一件咁有功能性同埋耐用嘅衫放喺我嘅衣櫃嘅，因為我自己有個原則嘅，就係一着上衫咧就要好睇同埋舒服嘅。當我買咗 Arc'teryx 嘅衫之後，咁我就發現我嘅衣櫃咧係變得更加整齊，完全唔會覺得雜亂咯。咁佢亦都好輕身、好薄身嘅，咁就適合一啲出去做戶外運動嘅人啦。咁厚嘅衫咧一定係暖㗎，咁厚嘅衫你又要睇佢焗唔焗身啦。咁呢件就又輕又可以做到透氣，而且咧又唔會困到啲汗臭味，所以我覺得呢件咁多優點嘅衫咧係值得你哋去睇下嘅。咁而家咧我就着埋件褸就出去啦。大家可能睇唔到啊，我而家中層嗰度咧加咗一件無印嘅 Fleece 背心啊。咁我好衰嘅喎，如果我中意一件嘢咧，我唔同顏色咧會買多一件。咁中層外邊咧就加多一件咁樣嘅 Fleece 背心啦，跟然後咧就着件褸，咁就可以出去啦。咁以防萬一咧，我亦都帶咗呢一個環保袋嘅。咁就係喺上次飛美國嘅時候咧，喺 Trader Joe's 嗰度買嘅。咁佢有好多款嘅，咁我就一眼睇中呢個啦。我都幾中意食沙甸魚㗎，咁好簡單一個咁樣嘅袋款，背面咧就係咁樣嘅。咁啊，大家記得我個褸嗰度咧係有呢個咁嘅袋啦。咁呢個位咧都可以擺啲嘢，咁就咁啱就啱晒我擺呢個環保袋啦。咁啊，將佢攝喺度，跟住再拉埋拉鏈，咁就得啦。即係而家咧，相比起上次嚟咧，風光明媚好幾多。呢度真係好多斜路啊，所以咧千祈唔好着高踭鞋嚟啊！好頂，呢個咧就係成個咁賣嘅，但係咧今日咧淨係得兩款，咁我就只可以揀呢兩款啦。咁咧佢就同我講，原來一個 pizza 咧係有4件咁嘅 size 嘅，咁我就買咗2件啦，一件咧就係 cheese 啦，一件就係 pepperoni 嘅。咁我就佢本身已經有15% 稅啦，咁我再加少少 tips， 因為我喺度食。咁呢間嘢咧都幾有特色㗎。咁佢就話，如果下次要 order 成個咧，就等15分鐘左右。咁我下次如果好食嘅話咧，我就再嚟呢度買啦。咁呢度咧都有好多黑貓嘅裝飾嘅。咁佢呢度咧有個壁畫喺度啦，咁啊有呢度聖 John 好多屋仔嘅特色啦，咁呢度亦都有佢個 IG 嗰個名嘅，咁呢個就係成間餐廳，咁啊得我一個喺度啦，咁我就決定喺度食啦，因為呢啲 pizza 嘅嘢就熱好食啲嘅，咁佢咧個凳廳嗰度咧亦都好多針織呢啲咁嘅嘢，都幾特別嘅，唔同顏色。咁個牆上面亦都有好多啲咁嘅裝飾品啦，係啦，就話俾你聽係邊個做嘅。我都好想有一隻黑貓㗎，不過冇乜機會。咁呢隻貓咧應該就係好遺憾唔喺度啦，因為
為佢就寫到咁嘅嘢，即係佢寫到咁嘅嘢咧，咁我就假設佢唔喺度啦。咁佢呢度都有 T-shirt 賣嘅，但係就唔係好激發到我買佢。睇下幾多錢先。中碼，咁我諗都20零蚊啦，應該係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可以買。咁呢度亦都有招財貓啦。原來佢呢度張凳咧都係貓嘅喎，咁可以睇得出開呢間嘢嘅人真係好中意貓。咁就係對住呢個 view 食啦。咁我食埋咧就行翻去酒店。咁一打開咧就係呢個係 pepperoni 啦。咁呢個就咁單 cheese 嚟嘅。咁但係佢都加咗啲茄醬落去喎。我就見到佢個邊好脆啦，有啲芝士咁樣焦燶咗咁樣嘅。咁就應該都好食噶。咁大概就係咁嘅 size， 以我嘅食量2塊應該就差唔多啦。咁但係下次嘅話咧，可以買成塊，跟住有剩嘅話咧就帶翻屋企。我而家着呢件嘢咧係覺得好熱添，即係雖然佢透氣咧，但係都熱嘅。咁 Arc'teryx 嘅嘢咧真係得。跟住咧，我見到附近有一間食 donut 嘅喎，咁我就見佢有甜有唔甜啦，有啲勁甜啦，咁我就諗住睇下有冇啲啱食嘅，而家入去睇下先。Cinnamon buns. Do I have that? Yes, you have it. Okay, and the lemon filled. There is no lemon filled here, is there? There is one, the last one there. Can tell now? Yeah. So we have scones. Scone? Yeah. The scones one has like a maple cream up on top. Okay. And then we got some cookies. These ones are stuffed with Oreo bits in it. Wow, that's nice. Mhm. So you told me that you have the yesterday one. So what are they? Yeah, so what we generally do is, since like you can see, like we tend to so early, what Yes. we do is 咁佢就同我講啦，咁除咗呢度咧，佢仲有啲係琴日嘅，咁都係可以照食嘅，但就俾35% off 嘅。咁我就睇下 O 唔 OK 啦，因為佢同我講話應該都就收鋪啦，咁樣。而家先至幾多點啊？而家先至好似12點零1點咁。 we sell them for 35% discount. It may be too sweet to me, yes. Well, yeah. Yeah. 之後我就再一個人漫步聖 John's， 而做呢一行嘅好處對於我嚟講，可以好好咁享受自己一個人嘅時間。喺 layover 嘅時候，可以揀同啲 crew 出去，或者係選擇自己一個人去享受外地嘅風景。因為對於我嚟講，呢個世界太多雜音，好多時我都希望同其他人交談，傾嘅內容至少有啲養分。實在冇乜時間去處理一啲虛偽嘅人同事，不如好好望下眼前咁靚嘅風景。好似我咁，揾一間靚嘅咖啡坐低飲杯咖啡。而今日喺聖 John's 我就揾咗呢一間有劇院風嘅咖啡。當初上嚟呢一間係俾佢室內燈光嘅氣氛吸引，而呢一間咖啡喺一間劇院嘅裏邊，裝修上面有一種復古嘅風格。雖然呢一間係一間咖啡，日頭嘅時候佢會提供一啲手工咖啡同埋一啲輕食，
適合啲人嚟做下嘢、睇下書或者係朋友聚會。而晚上嘅時候，呢度就會變成一個充滿活力嘅社交空間。定期都有唔同嘅活動，例如係小型嘅音樂會或者係社區聚會，售賣一啲 cocktail、紅白酒或者係當地手工嘅啤酒。關於活動嘅安排就可以留意佢哋嘅官網。而呢度有大量嘅自然採光，而呢度嘅座位都比較舒適，行得攰嘅時候絕對推薦你哋嚟呢度。而我當日就點咗一杯咖啡，同埋嗌咗一塊綠茶曲奇，味道唔太甜，而且淡淡嘅綠茶味。而咖啡雖然唔係好大杯，但如果啱啱食完正餐，呢一個份量啱啱好。而我揀咗近窗邊嘅位，一個人發呆發咗半個鐘。而家我就翻到嚟酒店啦，咁今日就食咗一個 pizza 鋪，另外咧就試咗一間好有特色嘅 coffee shop，跟住我就去咗間買 donuts 嘅。而我平時放工之後咧除非係附近冇乜嘢行啦，但係如果係行半個鐘以內，我係可以揾到啲嘢食或者係揾到啲嘢睇嘅咧，我就都會選擇出去嘅。因為有時好多地方咧，你唔係翻工咧，我覺得正常咧都唔會好似我咁嚟咁多次嘅。你見我都有啲攰啦，咁我而家就洗個面、沖完涼，咁就瞓覺啦。因為聽日又係要好早起身，咁所以咧做呢行咧就要好好規劃下自己嘅休息時間啦。如果唔係咧，翻工嘅時候咧就會好辛苦啦。咁好彩呢度同多倫多嘅時差只不過係個半鐘啫，所以就唔會話有啲乜嘢嘅時差影響嘅。但係咧，我好慶幸咧，我係有一個優點嘅，我就喺任何三寶床咧我都瞓得到嘅。咁所以咧而家我就要去休息啦。咁今集咧就差唔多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Finding time can be so hard. We've got calendars filled up with words that push us both apart. For you, I'd wipe mine sparkling.